題目幅圖就顯示住一個簡單嘅發電機嘅一個結構啦 ，simple generator。咁佢就問以下邊一個陳述係正確嘅。咁我哋先睇第一個先。佢話 The magnetic force acting on AB on side AB is upward as the instant shown。咁佢就話有一個向上嘅力啦，咁咪顯示住。咁呢個陳述係咪正確嘅咧？我哋嚟睇翻佢嘅結構先。佢呢個結構咧其實係一個 generator 嘅，亦即係個發電機。咁發電機咧，佢係由將 mechanical energy 機械能轉化為 electrical energy 電能嘅。咁咧，佢就需要一個 external force 嚟一個決定喎。譬如話水力發電、風力發電，咁佢就有一個外部嘅嗰啲線葉所組成嘅，提供個俾 coil 嘅一個力啦。所以咧，個力咧就根本唔係 magnetic force 喎。要有 magnetic force 嘅存在咧，咁只會係 motor 啫，亦即係電機。咁因為呢個係發電機嘛，所以根本唔會有 magnetic force 嘅存在啦。所以第一個答案咧其實係錯誤嘅。跟住睇第二個咯。The commutator will reverse the direction of current in the coil whenever the coil passes the vertical position。咁呢個陳述咧其實都係錯誤嘅，因為咧當個 coil 咧去咁旋轉嘅時候咧，佢咁樣旋轉嘅時候，咁個 commutator 咧去到呢度咧就會去到當轉到去中間呢個位置咧，就會令到個 coil 同埋個 circuit 斷一斷個連接，跟住再續翻。進而咧個 CD 咧就會取代翻 AB 嘅位置嘅。咁喺 coil 入面咧，佢嘅 direction 咧係永遠由呢個嘅磁嘅方向啦 ，magnetic field 嘅方向啦，同埋 external force 嘅方向嘅。你要 reverse 嘅 direction of the coil 咧，你一係改變嗰個 magnet 嘅突然之間改變佢嘅極性，或者突然之間令到佢係令到個外力使呢個 coil 向反方向咁樣旋轉咯。所以咧，同 commutator 咧其實係冇關係嘅，所以第二個陳述咧係錯誤嘅。跟住得翻最後一個咯。The current flowing through the load is an unsteady DC， 係一個唔穩定嘅 DC。咁我哋先要睇呢兩個條件先。第一個係 unsteady。unsteady 係咩原因喎？因為 magnetic field 咧 ，magnetic flux 咧，當個 coil 隨住個 coil 移動咧，咁佢嘅 magnetic flux 進而產生嘅 current 咧係會不斷咁樣變細變大、變細變大嘅。如果要將佢做到均勻嘅話咧，佢一係就只可以將嚿磁石咧做成一個咁樣嘅線形嘅形狀，仲要咁樣嘅線形形狀，畫得比較差。咁所以咧，第一個 steady 咧係冇問題嘅。咁第二個 DC 啦 ，DC 因為有呢個 commutator 嘅存在啊嘛。咁有個 commutator 嘅存在之後咧，佢每次斷開連接咧，即係佢嗰個 coil 咧，個 coil 咧就會外部嘅 load 咧，佢就會永遠咁樣保持住一個同樣嘅流動方向咯。所以第三個陳述咧係正確嘅，DC 呢個講法咧係正確嘅。答案咧就係 C for cat 啦。